講咗過春天拍攝時間個角色同埋你個關係。接咗過春天，其實佢嗰陣時已經係揾好咗女主角，然之後隔咗幾個月揾到男主角，咁但係一直未揾到我呢個角色嘅。我呢個角色係一個女二號嘅角色啦。佢覺得我可以試下，咁跟住我就去。其實嗰陣時我係睇咗劇本，我覺得好好玩，我都唔知道我要。我都唔知係邊個做，都唔知係幕後係邊個行嘅，咁我就去咗做啦。因為純粹係一場逃學嘅一個戲啦。咁即係 casting 嗰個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仲要我嗰陣時咧係唔知 casting 之後，其實我要做嘢嘅。咁嗰陣時我又唔識化妝，又唔識得做咩打扮自己啦。我好記得我係著咗一條黑色嘅裙仔，然之後搽咗紫色嘅唇膏，我唔知道我個聲你去 casting 愛登士家庭，我唔知道我做緊乜嘢，跟住之後 family 嗰啲 cast 嘅時候，導演就會覺得哇，我剛當時我個狀態同個角色好似，因為其實我係嗰種有少少。如果演出呢個角色嘅話，我會帶少少囂張、少驕傲落去噶嘛。咁我以為一直係我嗰個活力令到導演覺得我好似嗰個角色啦。直至我近排睇翻我當時做嘅訪問同埋 making of 咧，我睇到嗰陣時嘅我係超級無敵高 energy。除咗係因為要配合個角色之外，好多時係因為我睇到嗰個高 energy 底下。嘅我咧係幾咁冇安全感，同埋幾咁需要 attention 嘅。咁因為好多時做喺一個大嘅場合入面，其實真係好難兼顧到每一個人嘅 attention 嘅。即係你容會俾人冷落係會理所當然嘅。但係嗰陣時嘅我，可能我唔係好識諗啦，我就會成日會因為呢啲咁瑣碎嘅嘢令我自己好煩惱。咁所以我就見到嗰陣時我自己。真的跟個角色好像即係那種抑嗰少少嘅唔開心，即係少少可以用翻自己嗰啲感覺喺個角色度發揮到。係啊係啊，而導演都係睇得出呢樣嘢，而所以我唔知啊，我冇反問佢，喂係咪真係因為我嗰陣有啲黑人憎？同埋其實本身原來而家都係囂張跋扈啊，同埋自尊心啦，因為佢個角色咧係一個即係少少有錢女仔，跟住成日都有 attention 俾自己，跟住佢哋就係再揾錢去旅行。我同佢有幾多幕係我哋去日本飲清酒咁樣，係去飲殺茄咁樣，係佢兩個女仔要建立一個 bonding， 一定要去做呢個旅行，所以先要咁需要揾錢，先有過春天，就係偷運電話上大陸嗰個年代，係啦。咁跟住同埋，所以我係睇到個角色，再睇到嗰陣時咁樣，我又不斷咁反省自己。因為有時候我又覺得我會俾咗人一種過分熱情嘅感覺咁。呢住我自己唔覺得。我都想。講啊，因為我識咗你，我識咗佢好多年嘅，即係我記得，即係入你以前喺華亞嗰陣時都有幾次做過嘢，跟住之後有一次同你上黃秋生嗰個 acting class， 我又依家又好認同你頭先講，因為我覺得以前你都會係點樣講，太過用力，用力咯，用力去做啲嘢，係啊。因為我怕別人看不到我，但我也覺得是有一個轉變的，現在我覺得subtle了很多，但是更加吸引的，你看得出他，所以我覺得做演員真的是一個個人成長，即不是只是做戲那一刻，其實是，因為我想 我們圈子身邊很多不同感覺的人，即是不同energy 的人，我覺得是從他們的口中見到的，眼中見到的自己，和我們見到的他們，令我們不斷成長。好啊，那多謝你 Carmen Soup 上我們今集的 Bloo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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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oop， 歡迎大家收看今天我們的 Bloop Bloop Bloop。 如果你喜歡我們的 content， 就記住快點 subscribe to our YouTube channel Fish Tank， 耶，快點 subscribe， yes， 拜拜，拜。